大家好，我係謝師傅。咁我今日想同大家做少少量子治療氣功啦，係特別幫助一啲咧，佢疫情之下中咗招嘅人士咧，佢哋康復咗之後，再有啲後遺症，例如話呼吸差咗啲啊、腦霧啊、個腦覺得唔係咁好啊，或者身體比較偏弱咗啊。咁我同大家做幾個分鐘嘅氣功動作，量子治療動作。咁你可以平時就係打開呢個短片咧，就自己作一個運動，幾分鐘嘅啫。咁勤力啲咧，可以做密少少，越密最有效果。好簡單嘅啫。我哋先由開始轉上半身開始啦。其實我哋想大致上由腰開始轉所以嗰個轉動咧，就希望喺腰關節、腰腎去提升腎氣係好重要嘅。所以平時佢喐動咧個動作可以做到個腰咧係好有效。咁我哋就轉，好簡單，好放鬆轉得㗎唔係一啲重嘅動作，你應該轉得好舒服。所以如果你自己做咧，其實可以做好耐。咁佢一喐咧就全身喐㗎，特別喺中間開始臟腑啦、脊椎啦，佢都會喐。咁我哋就盡量持續往前面，個頭唔好跟住轉，頭跟住轉第一環，第二咧你做少咗啲位。頸角啦，同埋脊椎，咁變咗淨係上下半身嘅一個轉動。但係如果我望住前面，其實我中軸冇轉，脊椎啦、頭頸冇轉，但係佢會拉翻好多其他位膊頭啦。咁呢個其實好好運動嘅，佢會全身都差唔多喐就得㗎啦。其實喐咧就所有嘅循環都會喐，尤其是特別喐得好可以係好柔和、好輕鬆嘅喐動。反而重嘅，第一我哋做得唔落，第二咧重嘅一定要喐緊啲肌肉。肌肉嘅係有幫助對身體，但係唔係唯一。所以我哋咧反而係喺中國人裏邊咧，特別係着重翻持續呢個喐動，輕鬆愉快好舒服。咁你做完之後，你精神做完之後唔係攰，咁你就自己係咁喐一陣啦我喺度會做一陣但係咧你。如果真係好有心機練，我想練耐啲咧，你可以再耐少少嘅。但係你跟住呢個影帶去做咧，都唔錯。好，我哋做完呢個咧，我哋做一個呼吸。呢個呼吸好簡單嘅，就係一個吸氣，呼氣。朝住一個循環做晒佢，但係未必得嘅同埋我哋有時會停呼吸OK 嘅因為其實我哋永遠都唔係吸氣呼氣，有時吸氣停一停，呼氣停一停所以嗰個係自然嘅，但係咧就唔使揀，我哋以放鬆好舒服去做。如果真係做得好咧，一個循環之後，你都會再吸深啲，再呼翻出嚟嗰個自然反應。但係我哋咧就配合身體嘅活動去嘗試去做一個好深嘅呼吸咁但係我哋唔係淨係做呼吸嘅，我係以個身體動作帶動。所以你去到隻手打開嘅時候咧，你就一定吸得最深，因為成身擴展，特別係呼吸個位。咁就係以咁樣咧去。令到自己吸得好深，但係又係好柔和好慢。佢總之一個循環一落嚟嘅時候，吸完啦，咁就咪呼咯。但係呼你可以慢慢呼，甚至乎停咗先呼。咁你試下，如果你做到，特別係一個循環咧，已經代表你個呼吸係唔太差㗎。咁我哋朝住去做，亦都唔係以呼吸大，以動作大動作大呼吸跟，咁
咁你就算你覺得係唔夠力嘅，做得即係好難去用力去呼吸，咁咧就唔使理佢，只係用動作好柔和咁等個呼吸跟嚇。再嚟就做腦啦嚇，做腦好簡單嘅，我哋就係同頭先好似我哋鬧氣，但係我哋鬧氣鬧到喺個腦後邊，個腦後邊就係保持少距離喎，可能一個手指位嘅距離嚇。後腦同埋手指手掌嘅距離，咁我哋留咗氣咧就擺喺呢個中間啦。咁我哋做一個轉身，但係呢個轉身嘅身體要好直嘅，好實淨，轉到盡。而你好實淨轉到盡咧，其實做都唔錯嘅。所以其實好多時中國嘅轉身咧係好有用，但係你要做得啱唔係好求其轉身，係好實好直。轉身3個循環，跟住放鬆啦。放鬆我哋俾嘅手咧喺頭頂落，順翻住個任督落。我哋鬧氣擺咗喺後腦裏邊咧，其實就啱喺中間。咁我哋轉身咧，其實個氣會上衝。但係衝到個腦，特別係後腦嘅時候咧，就因為個手嗰度有氣咧，佢會有一個衝擊作用，佢更加會打開你腦裏邊嘅一啲穴位，再深入。你試下，特別係你留意翻個感覺。當你轉到盡嘅時候咧，嗰度手掌或者個腦咧個感覺會強。就係個氣咧喺嗰度係最強，因為好似扭毛巾咁，啲水咧就焗住向左右或者上下上落咁但係因為手喺嗰度啊嘛，咁所以你會有個作用。特別呢個動作咧就想做腦啦，咁個腦咧個氣咧就會更加衝擊得好。呢個放鬆都有作用嘅，帶翻啲氣咧喺頭前面落翻身體，順住個任脈、督脈，任督二脈去嘅啫。咁係好簡單嘅，咁大家咧就最好就做多少少，因為我都係做咗幾分鐘。我講嘢嗰啲，如果你已經熟咗，你咪照做咯。因為我喺度解釋。咁滿意嘅可以留啲信息俾我，等我咧就再做啲。其實我頻道都有啦。我係謝師傅，量子治療基礎嘅。我教氣功啦，做治療啦，係都要分析。